我而家唔係講欣賞噶啦，我只係講我自己要睇到，睇下啲觀眾嘅反應，原來大戲可以，佢哋咁都接受嘅，咁我就希望吸收得到，我希望睇得到。起嗰啲就係唔使講噶啦，係嘛？驚嘅梗又驚啦，我哋都冇做好咯，而且係希望係俾觀眾帶嚟一個新鮮啲嘅感覺，咁又都驚住觀眾唔接受。今次嘅演出咧，真係感覺人真係做到老要學到老。呢次嘅演出，佢哋個反正效果係比以前嘅係好啲噃，即係口碑都係有啲相當話唔錯噃，真係就可以改到咁噃，咁就覺得自己真係應該要更加努力，更加要學到嘅嘢，希望自己係呢個演藝者出身，交代翻社會，回饋翻社會，即係無負我自己呢一生係都係做演員。我覺得我冇揀錯職業，我識咗個咁好嘅拍檔，有咁多咁好嘅老師教我，又有咁多咁好嘅機會俾我學習。所以我話你叫我第世我都係揀翻我。跟住落嚟係俾港台製作嘅警訊。